啲咩啦？第一個咚咚，我嘅花嘅兔仔，仲寫咗喺呢邊 Miriam 有錢話送俾你啦，有花兔仔。你個咩嚟嘅？查下先。係咩嚟先 ？OK， 咚，車厘子。呢個第三個。開 run 哇浴室紅，再咚咚再開，做咩啊？Macaron，係嘛？仲有咩嚟嘅？蛋糕啊！啱晒楊千嬅生日啦，楊千嬅就嚟生日。幫下佢哋影張全家福先啊！鍾意嘅 channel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